如果你喺出面租屋，搬入新屋嘅第一晚，條鎖匙點扭都開唔到門，你會點呢？如果4個人都校好晒鬧鐘，第二朝一齊冇響，你會點呢？如果夜晚發夢見到一個女人坐喺你屋企梳化，你會點呢？如果隔離房嘅死黨朝早同你講佢同你發咗同一個夢，你又會點呢？嗱，呢堆如果呢，唔係我生安白做嘅噃，而係喺2018年惠州一間電子廠隔離嘅出租屋入面，4個啱啱18歲嘅後生仔，佢哋親身經歷過嘅真事。佢哋住咗唔夠4日，連工都唔返啦，連押金都唔要啦，漏夜搬走。或者由佢哋入門口嗰一刻開始，間屋根本就從來唔想佢哋入去。你好，歡迎嚟到瓜皮靈元購，呢個 channel 會同你探尋靈幻故事，歡迎訂閱、分享同埋留言評論。時間翻到8年前，亦即係2018年。嗰陣小 A 呢啱啱夠18歲，喺本地一間中學嗰度去讀緊機電工程專業嘅。按照學校嘅統一安排啦，最後嗰半年係要出去實習嘅噃。講就講話實習啫，其實就係學校對接廠區，將一批未大透嘅學生統一送過去做廉價勞工，美其名曰積累社會經驗。同一批出去嘅大概有20幾個學生啦，其中小 A 同埋3個男仔就最夾嘅，佢哋分別係大強、阿海同埋小雨。咁4個人食又一齊食，住又一齊住，玩又一齊玩。咁當時佢哋去到廣東惠州一間電子廠嗰度，咁呢間電子廠呢係做數據線嘅，間廠規模唔大，食同埋住嘅條件都比較一般，尤其係佢哋宿舍嘅環境，簡直係一言難盡。咁所以喺咁嘅前提之下呢，小 A 就提議啦，不如我哋4個人住埋一齊啦。咁於是就喺廠區附近嘅屋苑嗰度租咗2房嘅單位。根據小 A 所講啊，其實諗翻轉頭，由佢哋搬入去嘅第一日開始，就有啲唔對路啦。嗰日晏晝，幾個人將行李同埋床鋪全部執拾好晒，又去咗網吧嗰度打機。未夠11點鐘，佢哋就翻去啦噃。但唔知點解呢，個包租公帶佢哋睇屋嗰陣，條鎖匙一插入去，一擰就開到門㗎啦噃。但係嗰一晚，幾個人喺門口度搞咗10幾分鐘，反覆掹條鎖匙。期間無論係順時針擰定係逆時針擰呢，都擰得喐，但係偏偏道門就係推唔開。當時幾個人仲以為係包租公俾錯鎖匙俾自己，正諗住打電話叫包租公過嚟嘅啦。但係誰不知，道門突然間自己咔一聲打開咗。當時大家都覺得好古怪，但係亦都冇諗太多。直到後嚟，小 A 睇到另外一個兇宅嘅故事，先至反應過嚟。佢覺得當時入面嘅嘢可能唔想佢哋入門口。咁當然啦，呢啲都係後話啦。小 A 話，因為第二朝8點鐘佢就要返工打卡㗎啦。幾個人都用手機校定7點鐘嘅鬧鐘。誰不知第二朝4個人全部瞓過籠，鬧鐘一個都冇響。其中小雨平時唔使鬧鐘都可以好早醒嘅，結果嗰日都瞓到好似死咗咁。咁若然話呢2件事都只係巧合啦，咁真正令到小 A 心底發寒嘅係入住之後第2日開始發嘅噩夢。根據佢嘅回憶啦，當晚4個人放工之後叫咗外賣，咁匿喺客廳嗰度打機，大家吹水吹到11點鐘先至各自返房休息。當時小 A 同埋阿海住喺主人房，咁小雨同埋大強呢就住喺客房。返房之後冇幾耐，小 A 就瞓着咗啦。瞓下瞓下，唔知過咗幾耐啦，佢突然間發咗一個好清晰、好深刻嘅恐怖噩夢。夢入面，佢瞓喺睡房張床度，突然間醒咗，而窗外面透入嚟嘅係朦朦朧朧嘅微弱嘅月光。成間房靜到一啲聲都冇嘅。佢下意識咁望向客廳嘅方向，客廳冇開燈。不過神奇嘅係，佢嘅視線竟然一啲都唔受阻。喺客廳靠牆嘅梳化上面，佢見到上面坐住咗一個女人。
望落去大概30歲左右。佢啲頭髮揼對膊頭嗰度，髮絲一啲光澤都冇，好乾嘅。嗰啲頭髮亂糟糟咁黐喺塊面嘅兩邊，而佢身上着住一件洗到褪晒色嘅發白嘅粉色長袖睡袍，而下身呢搭配住一條深色嘅鬆身睡褲。佢坐到個人好直，嗰對手放喺膝頭哥上面，喐都唔喐咁。而佢嗰對眼係定一定咁望住主人房嘅方向。開賽夢境入面，小 A 只係覺得有啲奇怪，心諗3更半夜屋企點解會多咗個唔識嘅女人嘅呢？但係都未等佢開聲啫，梳化上面一直定咗格嘅女人突然間抬起頭，佢成塊面好似蒙咗一層灰霧咁，五官模模糊糊。嗰一瞬間，撲面而嚟嘅寒意緊緊咁包圍住小 A， 而下一秒鐘更加詭異嘅一幕出現啦。呢個女人依然係定定咁坐喺梳化度冇起身，更加冇移過半步，但係居然有一隻慘白嘅細長嘅手臂直接穿透客廳嘅空氣，一直伸到嚟主人房嘅床頭。佢死死咁勒住小 A 條頸，小 A 俾佢卡住，當堂有一種窒息嘅感覺。佢想掙扎，想大嗌，但係佢手腳腳硬晒，好似完全唔受控制咁。就喺意識就快模糊嗰一刻，小 A 突然間成個由床上面彈起，大啖咁喘氣，就連佢件睡衫都俾啲冷汗浸到濕晒，佢額頭上面亦都飆晒冷汗。只見睡房入面黑掹掹，而身邊嘅室友佢瞓到好冧，呼吸聲亦都好均勻，一切好似好正常咁啊！小 A 摸咗下自己條頸，好似冇俾人捏過啊！但係啱先窒息嘅感覺又真係好得人驚喎。佢坐喺床上面唞咗半個幾鐘，不斷安慰自己。佢心諗應該只係嚟到新環境，自己唔熟悉啫，先至會有啲咁嘅噩夢。乜諗嚟諗去，佢亦都冇將呢件事講俾其餘3個室友知。佢瞓翻低，繼續休息。但係最恐怖嘅係呢樣嘢唔單止係單純嘅一場噩夢。到第3晚，因為琴晚瞓得唔好，咁小 A 好早就瞓咗啦。結果瞓低冇幾耐，又發夢啦噃。今次夢入面嘅場景再唔係呢間屋啦，而係換咗屋苑樓下嗰條街。喺夢入面，個天灰蒙蒙嘅，烏雲壓到好低，見唔到太陽，亦都冇風，成條街空蕩蕩，得返小 A 一個嘅啫。正當佢覺得奇怪嘅時候，馬路正中間突然出現咗一隊送殯嘅隊伍，慢慢行過嚟。隊伍入面所有人統一披麻戴孝，男女老幼全部耷低個頭，佢哋塊面嘅表情都係一模一樣嘅，好僵硬，好木訥，嗰對眼空洞無神，就好似冇靈魂嘅木偶咁。佢哋機械式咁向前行，全程冇喊聲，冇哀樂，靜到陰森恐怖。咁而喺隊伍最前面嘅呢，行咗一個5、6歲嘅男仔，佢份人就好奀嘅，但係着咗一件好大闊撇撇嘅校服。佢同其他人一樣目無表情，而佢對手舉起一幅黑框遺照，佢一步一步咁向前行。小 A 望住嗰幅遺照，短短2秒鐘，佢全身毛管動起嚟，一股寒氣順住腳底直衝天靈蓋。只見相入面嗰個女人，佢嘅面型、眉眼、頭髮同前一晚佢夢到坐喺梳化捏佢條頸嗰個女人係一模一樣。嗰一刻，佢個腦嗡一聲，一片空白。佢嚟唔切細想，突然間成個人扎醒咗。咁呢一晚，小 A 就失眠啦噃。佢眼光光望到天光，個腦入面不停回放呢個女人，仲有嗰隊出殯嘅隊伍，越諗就越驚。佢本來諗住同啲室友就攤開嚟講嘅啦，但係又驚其他嗰3個人覺得自己迷信同埋好作狀，咁就唯有暫時就唔講出嚟，
睇定啲再算啦。不過萬萬估唔到嘅係，第四日一天光，住喺客房嘅小雨，佢份人平時就天不怕地不怕，但係呢日起身，成個人好似冇晒精神咁。佢問大家：你哋覺唔覺得呢間屋有啲唔妥啊？咁當時小 A 就未意識到佢講緊啲咩嘅，佢反問：點啊？咁只見小雨呢，就揼住個太陽穴，好似諗咗好耐咁先至話：我自從搬咗入嚟呢間屋，每晚都重複發同一個夢，成日都扎醒，根本休息唔到。聽到呢度，小 A 個心當堂窒一窒。佢話：到底係咩夢啊？小雨塊面色好難睇咁話：我連續幾晚都夢見樓下嗰條街天色灰蒙蒙，見唔到太陽嘅，街上面一個人都冇，淨係得一隊目無表情嘅送殯嘅隊伍喺度慢慢行過。咁而喺隊伍最前面呢，有個細路哥捧住一張女人嘅遺照喺度慢慢行。小 A 當堂嚇到起晒雞皮，成身發冷啦。小雨夢入面所有嘅場景、人物、細節，同自己第三晚嗰個夢係完全一模一樣，一啲出入都冇嘅噃。當時同小雨同房嘅大強仲笑佢話：你平時係咪睇得四仔多啊？個人虛啊！我哋兩個住埋同一間房，又唔見我有事。不過佢啱啱講完啫，就聽到嘡一聲。呢啲聲音係由廁所嗰度傳出嚟嘅。等小 A 佢哋衝到過去睇嗰陣，就見到廁所洗手盆上面嗰塊浴缸嘅鏡嘅邊角位裂開咗一條好長好長嘅裂縫，其中有一塊鏡片跌咗落去洗手盆嗰度。咁而更加恐怖嘅係呢塊甩出嚟嘅鏡片嘅背後嗰埲牆，竟然係冇貼白色嘅瓷磚，取而代之嘅係密密麻麻釘住幾十支好粗嘅黑色嘅長釘，佢哋全部深深咁打入去牆入面，黑色嘅釘頭露咗出嚟，排列到密密麻麻，睇上去又猙獰又壓抑。小 A 佢哋本來係讀機電工程出身，佢哋成日接觸啲五金建材嘅啦，佢哋知道平時嘅裝修絕對唔會喺塊鏡後面打咁多黑色釘嘅，呢件事肯定有古怪。當然啦，呢個時候一直喺度講風涼話嘅大強都覺得唔對路啦。佢話：使唔使我打個電話俾我阿公問下呢？直到呢個時候，大家先知道，原來大強嗰個阿公喺佢哋鄉下呢，係為當地人去辦理呢啲嘢嗰啲師傅嚟嘅。小 A 諗都唔諗就話快啲打啦。大強打通咗視像電話，將佢哋住入嚟呢間屋之後發生嘅所有嘢，包括成幅牆嘅黑釘，全部一五一十咁講俾阿公知。講完前因後果之後，又舉起電話去影客廳到兩間睡房，再去到廁所上面牆嘅鐵釘，慢慢做咗個360度嘅全景拍攝。咁而視像電話嗰邊嘅阿公，佢粒聲都唔出，皺起堂眉。等到影完晒所有嘅角落，講晒成件事之後，阿公冇做多餘嘅解釋，佢好嚴肅，態度好強硬咁，叫4個人馬上執包袱，漏夜搬走，一秒都唔可以留喺度。大強咁大個人，從來冇見過阿公咁威嚴嘅。咁而阿公亦都唔肯講原因，只係叫佢哋快啲走，快啲走。事情發展到呢個地步啦，呢幾個未大透嘅後生仔真係驚到入心入肺，亦都唔理得啲咩按金唔按金咁多啦。佢哋連工都唔返，馬上執包袱離開咗。結果喺執嘢過程之中，佢哋發現咗呢間屋，凡係肉眼睇唔到嘅地方，好似全部都有問題嘅。當時小雨對拖鞋被踢咗入去梳化底啦，因為比較入，隻手就伸唔到入去嘅。佢哋諗住搬開張梳化出嚟再攞啦，誰不知當佢哋搬開張梳化嗰陣，發現梳化後面嗰埲牆亦都釘咗好多釘，其中有一塊地板仲係翻新換過嘅添。包括幾個人搬開個櫃睇，櫃後面嗰埲牆同樣係釘滿晒黑釘。而成件事唯一值得慶幸嘅係，佢哋後嚟聯絡包租公退租，
包租公退返押金同埋剩低嘅租金都好爽快。咁呢樣嘢間接講明，其實佢都知道呢間屋絕對有問題。至於呢間屋發生過啲咩事呢？小 A 聽廠入面嘅老員工講啊，佢哋住嘅屋苑之前發生過一單兇殺案。話說有一對由甘肅嚟嘅夫婦一齊喺廠入面返工，後嚟嗰個女人婚內出軌，咁兩公婆喺屋企嗰度嗌晒大交，搞到好大陣仗。嗰個男人一怒之下就攞架撐搞掂咗個女人。咁但係出事嘅到底係咪佢住嘅呢個單位呢？嗰個員工就唔知。後嚟大強先至由阿公把口得知，當初大強攞住手機喺客廳行嚟行去影嘢嗰陣呢，嗰個女人其實就坐喺梳化嗰度，佢好兇狠咁盯住屋入面嘅所有人。根據阿公話，一般兇宅好似佢哋四個咁血氣方剛嘅後生仔入去住，就算有嘢都會避到有咁遠得咁遠嘅。但係呢個女人居然夠膽正面對住佢哋，個樣仲要鬼咁兇狠添，所以肯定唔係啲咩善男信女嚟嘅。於是阿公先至會咁惡喝佢哋馬上要走啫。嗱，以上就係今集嘅全部內容啦。今日我哋故事就講到呢度。呢個 channel 會同你探尋靈幻故事，歡迎訂閱、分享同埋留言評論。我哋下期再見啦。